共你開開心心，嘻嘻哈哈，走遍這土地。就算離開家裏，放低一切，仲有你在我身旁陪住我。我哋而家喺汪站1號線嘅總站，今日我哋咧要去呢個站睇牙醫，啱啱到咗呢個站，跟住依家我哋咧就搭電梯上去啦。我哋依家出閘，咁好搞笑啊！呢個出閘係唔使拍卡，跟住我哋依家就去牙醫大學。點解會揀呢度睇牙醫咧？因為係最平嘅。咁我哋依家就去。咁其實嗰個牙醫診所咧，就係呢個建築物後面。咁其實今日咧係第2次嚟嘅啦，因為第一次咧就幫我拔牙根啊。咁其實拔牙根係真係有啲痛㗎，所以佢就分開咗2次。點解要拔牙根咧？因為可能真係食得太多甜嘢啦，咁所以咧焗住要掹牙啦。咁呢度咧個收費應該係最抵嘅，因為咧我又冇保險啦，乜都冇嘅，咁純粹就係得呢個金紙一張咁。本身都諗住，可唔可以捱到翻香港先睇啦？咁發現真係好痛。所以我係乜都冇咁啊過嚟睇啦。咁其實依家已經就嚟到牙醫學校。其實今日真係好凍，好大風。哇！跟住去到建築物後面就係嗰個入口啦。我哋而家要入去咯。跟住我而家就要入去登記。138號房，跟住咧我就翻到嚟屋企啦。因為咧頭先做完呢個拔牙之後咧，咁就要咬咗個傷口位止血，咁所以咧我就要翻到屋企先可以正常講翻嘢。最後個收費咧其實係拔牙就116。跟住咧，我上次去睇咧，個診費咧就係61蚊啊，根管治療就39啊，跟住最後都係用咗呢個216蚊，咁其實都算好低噶，咁樣計可能仲抵過喺香港啊。咁今次就係我喺加拿大嘅睇牙醫嘅經驗啦。開開心心，風風